一觸即發啦。呢個大導演大姚國超，呢個係季軍戰。係電軍，大家咪想爭。而家係同分嘅。呢場波而家開始之前。後備席，後翻少少，唔該。thank you，後少少。小將咩搞為咧？向住後邊度界 ，OK， 一嘢崩冇問題。背囊啊！有目的擺咗做乜撚嘢啊？好啊，正啊，好嘢，正啊！報名未夠18都好啊！報名想叫你奶都我自己奶你香港識到條女又唔係㗎啦。係啦，我都同佢講話，我話你邊度打算唔知啊，所以你有女朋友再講啦。女朋友可以改變一切。我去法國你都去。唔係啦，屌一定係咁啦，屌係咁話後生，我哋話齋你唔好理佢啦，理佢就最好。冇得你。冇得你，費事你咁多。你嗌嘢先。好嘅，陣間再傾過。黃 Sir，橙色係走個波。哦，得收到。
要執翻個波，如果唔係計我哋。而家執咗啦，因為我哋將呢個波送過去。執咗啦，執咗。呢個冇咁大啊，冇。好，上去，開始。對吧？好，回頭中咗。呢啲位你唔好快，好鬼用。放埋佢。跟住有帶出糧之後，攞一張，攞一張，攞錢都唔急。有冇筆啊？未有。我條船已經搬啦嘛。埋晒。好嘅。哦。點啊？出聲啊！佢出聲啊，嚇人嗰啲咁嘅嘢咯。
佢又唔好大聲，近得滯球證聽到咁樣，佢可以點啊？你唔好彩啦，喺咩側邊仔度。叫一聲有咁近佢聽到啊，冇計。壞習慣。飲水。跟住，喺嗰度。自己嚟。跟住，帶咗個咩啊？你冇諗住走啊！實影咗你。哇！屌你汗都未出嘅。初人交俾你。誒球證送請換隊，啱咪換人。成隊換，搶龍門。你咧？冇埋揸 cam 嗰個，我哋人多。我攞唔換，10個。仲要細尾最後拉線場呢個。換咯，夠皮啊！屌你！識 A B 冇嘢睇。啊！大到打定 A B B B。我哋都再做嘅，再 A 先。即係而家球都係爛嘅 A 係咪？係啊。睇得上佢都唔係好攞咁多。體能上可以直掉嘅都，即係就算夾死咗都可以掉上線。總之，喂，做乜唔睇下影下自己啊嘛？我哋個 B 隊第一球入波啊！好彩先。點解啲人唔同晒嘅？開波未啊？係要用翻賽會波啊？而家好似係咪而家唔係呢個網。咦？我哋日本啤嘅，之後我哋拉隊再查下。係咪換翻嗰粒波啊？係咪換翻個？呢粒執翻。唔係執嚟嘅。係啊。喂，係喎，如果係咩啊？吹雞啊！再睇下波，跟住好。我睇4幾，即係唔使佢入咩？你如果下佢入4人有4人都 OK 嘅啦，3人或者4人，你冇錯話你爭啲乜？如果你諗你撐佢場，我哋出去咯。OK，真係㗎。好。好啦，冇咁辛苦咯。企都熱，你呢個鐘數都好咗少少啊！你一個陰掟，頭先晏晝嗰場2點半嗰場幾金啊！喂，哎呀！
我都真係我叫我都企穩住，聽完之後食餐飯，好耐冇坐過埋一齊，大佬。一個埋，有佢有佢 ，OK OK。好波啊大仔，好波啊射，好波啊堅，加油啊！嗌多啲，嗌多啲。我冇啊，我嗰日揸車。咪即係遮晒佢，遮晒佢。喂，你拍邊個啊？都係咁樣，都係其實但係都係第三個係點啊？幾個因為我好波！唔好犯規啊！唔好犯規。余偉，余偉。即係有賽事成件事咁嘅。我25啊嘛，老勁喎。
冇車，因為個個都唔啱，我25都翻嚟，呢個感覺幾好。雖然係打完唔識，即係佢就就包食嘅就當有。因為做咩？又要話又要冇 OT 啊！又要冇 OT 啊！要你 OT 啊！好冇？幾時開工？有冇開工？幾時開工？啱啱冇半場。可以冧住咗對面。其實係未夠鐘嘅，係未夠鐘嘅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但係未夠鐘。咁熱你都瞓，唉，俾你瞓。快地曬到咁熱。特登過嚟做乜鳩？嗰日冇事啊。頭先我幾號？我下半世仲仲叫你半場熄鏡，冇熄
你嘅雞冇色啦，雞影晒啦。好，咁緊要。就冇撚嘈。今日我邊㗎？喂！等我而家下半場好啲心先。唔好你阿成隊咁樣踢啊！仆街。中波得啦嘛。拉隊走真係3-0啊嘛。中波踢你隻腳都得啊嘛！屌你，頭先我中波啊嘛！屌你。喂，我拉隊走唔好玩喎。唔係入咗一球之後拉隊走。我冇份啊！我哋教自己隊友啫嘛。冇話你犯規，你打到人。咁又唔敢埋沙撚仆街。係啊，你打到人喎。瞓到完場，你想自己犯規係球權重㗎嘛，你打到人係冇話㗎嘛。邊雲啊？咁多頭啊！踢你啫，係好成啊，好型啊，成啊好型。好型啊！邊個大頭嗰啲？暈一暈啊！其實一開始我以為你慢嘅，唔撚收㗎啦！買落地講聲到把聲。有冇嗰啲斧頭嗰啲啊？中波斬佢一刀。屌你企喺後面喎，又叫人喺前面。仲收腳。打中場啊喂！我哋喺前面俾人踢到。打中場啊！而家我打6個位啊！認真，我撞喺度嗰條友出場我先換走。喂，唔好同我爭喎！好多嘢影啊！有壞事就啱啦，就叫你啊！做翻條頸，拍翻正，拍翻正，有冇覺得好咗啊？冇翻啲啊！我哋諗住冇任何碰撞咁踢㗎嘛。佢話先個嘢可以做分咩？撞到彷彿嘅位有冇啲咩發達大計諗到出嚟？揾咗埋跟住撞咗地下。你頭先我嗰個嘢可以做分咩？影錯撞斷咗佢。阿 Ray 點解你頭先可以唔戴帽？唔係啊，咁你知後半場先唱啦。唔戴嘅。你而家攞可能先好似。有大遮啊！我有大遮。晒下嘅唔帶有大遮咁做。有大遮。個頭頂點解咁多風啊？屌，我都係考慮下咁樣帶翻到去硬啲嘅踢。咁啊！我以為跟啲聲術尖啲啊！佢架車攞翻去釘波先。阿波真係要加班嚟㗎。都話俾咗封口費咯。我見到阿招頭先有冰啊！有啊喺個環保袋度。有啊，成個頭塞落去啦。哇！成個枕頭啊！點解爛咗啊？未爛過。爛啊！成個。你仲用一隻手拎啊？想呢個濕喺個水度。我啱啱仲諗住同你講，你敷邊度？半場將個 cam 擺落去涼一涼先啦。擺落啲冰度涼一涼得唔得啊？而家啲我要幫佢吹風扇嘅。而家吹到而家吹。個 cam 喺中間咯。幾時生啊佢？你係鬼，我以為係右邊係鬼，原來後面嗰邊係鬼大㗎。四方八面都係鬼。大包。唔係啊！我見到醫生咧隔5-6身位，我嗌唔到啦。我以為係右邊嗰個，所以我係咁望右邊。我冇唔知左邊嘅。老遠撞埋嚟啊！嗰條友。所有有鬼都係望住自己望咗地方。係。因為嗰日真係鬼啊嘛。但係佢唔啱嘅，係嘛？係。就唔關你技術事，係佢話。中波，但係影到你頭先話睇到。點解你牙裏邊會流血嘅？呢個咁樣撞埋佢啊！哦，係佢啲牙撞到啲嘴唇嘅，係咪批間？係咪左皮間？佢真係個身材。有救護隊友真係好。低個波，跟住又休息時間要救。而家又要 OT。而家休息時間完咗就出去跑啦。我要慢慢趌佢。屌你老味！就係爭啲係戇鳩，我就壓住到力，點知係冇力。係啊！你一講冇用啦，因為就唔好揾踢直接。好揾。而家出去喎。我啲嚟㗎喎，仆街。佢哋喺度調望，望住你掛個波飛呢度。咦？但係而家10個喎，你會換邊個啊？但係冇機會飛到唔係呢個我出冇會拗㗎。而家出面10個喎。而家幾多個啊？2、4、6、1、2、3、4。啊！招呢份換邊個啊？招呢份點換？唔係轉頭先咯。但係 Angus 未踢喎。轉頭先啊！轉頭先啊！而家換雞朗啊！換雞朗。雞朗㗎？唔係轉頭先咯。唔係啊！轉頭先都得啊！哇！你我冇打過咁富裕嘅仗，又成隊換。咩啊？翻個站。咩啊？唔係咩？呢份先啊！休集啊？呢份先啊？唔中人可以佢開波已經喊到我哋。你揾分身戰術啊！哦，仆街，好焗啊，唞唔順。
water break。water break 咯。咁啊，你開波已經有。出去睇唔到啦嘛。坐上先。Agus 好不過其實咧，我想問咧，我哋上年係第上年第3啊嘛。好似好似遲啲會有補翻喎，星係啊，咁撚多年都冇好撲街。唔係啊，星青會補翻嘅。都打都冇撚補過，咁佢退咗隊冇啦。補翻對上嗰10年啊！佢好似話會補翻嘅。冇發未啊？係，有冇見啦？上年第二，好似係㗎。如果和咗會點啊？如果我哋和咗應該3對3對14呢個座喎。喂，你冇得個支持啫。通常個哦，真係好撚大，一係又出去突然間。佢咪咧啲，大家唔係佢手踭啊，自己手滑咁樣大佬。Hello，一路敷完之後食咗一陣。中場位好難行喎。咪一陣一陣。哇！又嚟啦佢。喂，哇，瀟灑！飲啲凍啲嘅嘢咯，攞啲冰敷下條頸。要唔要電解質啊？哇！好似有，OK 喎。唔係有 iron 木。呢個長啲喎，咁我點跑喎？係咪要啊？你俾佢啊，俾佢。下次啊，見到水兵啊，邊個水兵？我要後頸。左手勁真。個後頸呢個位都係。即刻用。係咪水杯有換晒啊？係啊。係啊。阿運都有啊。阿運都好難不嬲都難。靚波，優勢，靚波。哇！啱啱期間幾下。傻搖人嗰位想抽水。黐撚線加速又過一個，諗住加速又過一個。佢又永遠都唔埋喎。仲有呢個下巴，粉紅色嗰度。都明顯啲衫啊！佢聽唔明，你同佢講中文佢聽唔明。你講英文嘅，韓仔嚟嘅。係咩？係。聽唔明，你收啦，你講乜嘢咧？好嘅。composure 9啊9啊。咁好住。
哇！嚟了啊！嚟了啊！喂啊！輕描淡寫。喂。Go！俾我唔係我抌，你變啦
樣。唔可以練嘅，啊唔係可以練，可以練。吹啊！懶會去，以為我幫出界，佢企喺度，哇！跟住又死過。我屌一場踢爆球啫！哎，踢咗邊俾你哋啊！掉完先過去過。我哋打左邊啊！你咪睇前鋒嘅喎。加油加油，好波！有得爆，全部都係爭一下料。呢個想問，What did the referee say? He said, "Don't do it again." 佢腳長少少。我想問啲水係咪飲得㗎？最有機會嗰下我成個俾人飲咗都冇嘢啦。你飲咗都冇，佢唔慳得錢啊嘛。500呢個，真係有冰嘅。哇啦喂！下輪，我以為可樂，黃老吉。已經完成今日嘅任務啦，所以可以拍翻罐。上火。啱問我水俾阿翻嚟試過。睇啊！你掉俾佢得㗎。我強力回氣嘅啫。你掉俾佢，你講即刻回氣，即刻作出一個撲救。Thank you。頭先阿六啊，可以擺碌冰落足夠。扎標都頂咗水，個坑位涼涼地啊！頂咗水度。加佢球喂！呢名嘅哦，呢個先睇到咁前。我坐翻後少少啊！我自己坐翻後少少啊！阻住個雲靜啊！OK 啊，唔緊要啊，唔緊要啊，嗨到咪嗨到咯，嗨到咪教咁咯，都係。會有嘅，你追唔到嘅。
嗰個一掉入嚟。所以手球係腰力同手力佢兩樣都有。邊個？第幾號？唔係啊，加球嗰個7號。呢度呢場？哦唔係，頭先嗰場。即頭先嗰場。好，左邊。OK， 攞定慢慢做啊！個底頸都唔使咁噶。冇，繼續，冇吹就冇噶啦。射得啦，夾到就去。咩啊？
你好啲位先。係有黃金去啦。同埋呢個女細佬嘅。喂，斬波啊！中間上啲啊！你係啊？一腳腳爭掂地咯。你頭先係啊？唔係啊，一定要兩隻腳都係。兩隻腳要掂地啊！真係叫咗 A.B. 得。頭嗰個踢完啦，啱啱。頭嗰個你睇。邊個啊？你冇翻條頸，而家咪喺後面咯。
你嗰日唔係有跳埋頂個波咩？係嘛？你嗰日跳埋頂㗎嘛？係啊，佢唔係飛埋頂。作翻正嗰條骨落嚟。啱啱個後位鏡我哋後腦傳係點傳到啊？好勁啊嗰下！個波嘅去勢係好似係中間嘅啫。好好啦。Elsa，我仔啊！5蚊定啊！俾翻10蚊，我就打埋你一錘啦嘛。咁我俾10蚊你啊！咁你可以咁樣同佢拗，跟住我哋翻嚟對分咯。夠夾啦，20蚊打你2錘啫喎！我哋而家和波係三隊同人哋未開波影相先，影相影相。3隊3隊。阿陸世海落嚟。影相。阿 Chris 話 P 翻佢落去喎。好。點解落嚟影相？揸住個波嘅，P 佢個頭落去個波。黐喺飛後邊啲飛機嗰度啊，背景嘅飛機啦。仲要拍幕後沙水。啊！真係影啊！嚟喂，埋位。啊！係啊，所以係要瘋狂買咯。我想食嘢，我想食嘢。都未食，你定過去嗰邊啊？呢個係，可以傳過去。直接傳過去啊！定啲。因為係夠部票。會再傳過去咩？再傳過去喎。傳呢個圈呢度係做咩？Hello 啊！係。到你喎，到你揸咯。好啊，傳翻過去。翻過去，你哋。嘢食。雞檔。哦，點啊？雞檔攞翻過去。誒有 Ray 嗱，俾翻你，還給你，傳翻個。如果佢啲蝦係 OK 嘅。咁我哋真係以菜練。哇！屌有個。